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海螺龜爺，咁今日咧就玩一個 Minecraft 啦，咁咧就係玩翻一個 round column 最快，唔好意思啊，因為上次呢啲時間關係啦，所以咧就係啊，可能上次都好悶噶啊，大家唔使睇嘅啊，唔睇就仆街噶啦，係啊，咁冇錯啦，咁呢度咧我就係開咗好久模式，就係創咗模式，點解咧？其實真係冇得解。冇錯，呢度我就起點解開上做咧？咁我就因為要攞個鐵尖啦，係其實都好久啊。咁我真係想目的都係快啲咁嘅啫嘛。因為各位觀眾嚟睇過，叫你老味。咁咧係啦，就呢個等咗3日嘅，所以啲種都全部熟晒。咁我起高一層啦，咁就為咗做方便，因為你知唔知點解？呢度係下面係水嚟嘅，成把冚住 very good 啊！同埋我整緊一個超舊裝備，哇，好舊嘅啫，不過真係好正，真係。點解咁我真係想快啲完成啦，咁即係可能希望各位觀眾嚟睇諒呢個南瓜就打咩啦，咁希望各位觀眾嚟體諒下啦，我諗都冇咩人體諒嘅。我練下我啦，仆街，屌你老味，老味嚟嘅。咁今次咧，好似仲有2個成就，10乘10嘅空地就整好，不小心跌入開空同埋打敗中介龍。我喺出，我仲要對起多一間屋，一個屋仔啦吓，喺出面起間屋啦吓，非常之簡陋啦吓。我而家喺度，我就波，俾個爆炸機，真 good 嗱，所以呢就係有咁樣嘅效果 ，very good 啦，呢個真係。creeper，幹3小，你屌老味喎，喺屋企啊，翻屋企啦，好巴你阿媽，佢睇，木門啊，今次咧，我哋就會去個洞穴，加而且一個非常低能嘅成就，就係不小心跌入去空。呢個真係冇辦法。已經從太陽西山啦，養貓，養。我可以整唔同色，試下先。3嚿木，1、2、3，可以咁樣嘅。寫嗰啲把鬼咩？咁多羊毛，以為我啲羊毛可以整唔同色添，點解唔可以？呢啲又戇鳩鳩，啲老味，咦，麻煩嘅，都仲未攞木頭，就食啦。揀下個屋企啊，仆街。好啦，而家我起上去啦。神劍在手，冇人夠膽偷襲我。good。瞓覺，揀到小屋，good。
去咗出去，呢個非常之好嘅呢個小屋，忽然間即刻去出去，精美嘅小屋。好啦，咁今集咧我哋就係要去呢個嘅啦，最動員加要整啲圖畫，加整一個無敵裝置，係要整啲中介戰嘅先得。下一集要去中介度，好靚。留翻4個，俾我哋玩啦嚇。中介戰啊！呢度深色啲咧，呢度冇咁深色。哇！呢啲真係有人強，冇乜分別嘅其實都係。呢個係啦，大弓冇大弓，大把劍，大食物，跟住裝備 very good， 鐵鎬2個。好啦，咁我哋而家衝啊！係喎，仲要完成44個叫許空。呢個係咧非常之蠢又戇鳩嘅成就嚟，即係唔小心掉入去用即係好傷心咁死我死咗！你喺度搲晒面之後，我死咗啊！即係話不小心掉入去。如果唔係，如果你咁樣完成一個任務冇乜嘢嘅。我諗呢個任務主要係你主要係想你，我跌入咗虛空啊！仆街，冇晒啲嘢啊！屌你，跳多一嘢啦！屌你唔玩啦咁樣，跟住戇鳩鳩嘅啫，一乜個仔咁樣，擺上面啦，挖開 ，good。仲要除埋啲褲先。無敵石劍，無敵紫裝，紫色嘅裝備，好似有裝副料。好啦，我哋迎接一個根恩大叔跳樓啦！我把根恩大人，哇，喂啊！順便拍埋宣傳片嘅，仲有2個石頭是但都唔要啊都，當係世界遺跡啦嚇，起2個喺度，哇，輸咗2個石頭啊，好勁啊，屌你咁樣，哇，世界遺跡，好啦，又要睇唔開嘅時間又到啦，好高啊！再見啦，我嘅人生，哇！抽筋，仆街 ，good， 真，好啦，咁我哋完成不小心跌入虛空呢樣爛鬼戇鳩任務啦，跟住，嚇死我添，突然間有個黑影飛過。黑影真係好恐怖。餃子，鐵斧、鐵鏟、唱歌時間 ，singing time。要啲鐵稿啦，哇咁整啲炭在哪兒？烏龜，以老母的仔來了。好啦，
搞到咁多嘢，終於出把探片啦！啊，9個9號，開動完，搭車車，夠，驅動完，唉，我今日呢度挖開，誒，仲有橫泥土咁樣，哦，咦，橫唔到嘅。啊！what the？ 喂，喂，唔理啊！啊！我這次就線。哎，見咗我又。你阿媽個仔。嘥鳩我咁多嘅時間。上翻喎，學到我哋都，唉，好彩冇抖啫，好似上次咁真係好攞籌。預備。哇！就呢度飛前嗱，我唔知得唔得㗎？睇下邊，哇！連住咗一條路，停啦！哦 ，shit！ 哦，好彩好彩，跌入蜘蛛網中。哇！下面好恐怖，死啦！咁應該點翻上去啊？喂！撩爆佢先，哦，鐵，真。好，玩完，走，烏糖，啊！唔記得帶隻頭啦，算。啊！唔記得晒我隻頭，所以作弊蜘蛛王有咩用？哎！蝙蝠嚇死我冇嘢。比起放啱真係好邪喎，有咩邪嘅？Wait, so now my mom's a dog? And your dad. This is just getting ridiculous. You act like it's not normal. It isn't normal. It is in Canada. So they have man dog women in Canada. Yes. There's over 500 Pokemon. Wow. Who's the game? David Blake. 你話啊係喎，我揾咗冇揀，試下過嚟睇睇。Yeah. Next time you want to say the F word? 應該冇講幾多嘢，應該有怪。開始來啦！係揞住我把死人口先，講咩都靚。啊，幾靚，有咗天福啦！走。哦，慢慢，唔好咁興奮住。
哇！嚇死我！唉，真係嚇死人！ This is just getting ridiculous. You act like it's not normal. It isn't normal. It is in Canada. So they have man-dog women in Canada. Yes. Fail science. Eat a pencil. There's over 500 Pokemon. What the fire truck? Lose the game. Fire truck. David Blaine. 嗰隻蝙蝠嚟㗎？喺度喺度。嚇死我！呢隻蝙蝠，哇！打三死呢個。咩啊？爛蝙蝠，去死吧！爛蝙蝠。我有冇讀錯啊？我啲普通話真係好爛，字形好爛。我怕。咦？點解呢度有黃色？冇嘢，佢都真係冇嘢。個頭腦。點解仍然都係聽到蝙蝠嘅聲？哎呀，死佬嚟㗎啦！冇啦，諗住冇啦，冇啦，都得，跳翻上去先，跳翻上去，最安全啊 ！Safety first！ 危險，加簡單冇事。慢慢，有盡頭，慢慢，自覺得，咩聲？好邪惡！哇！我聽我個頭拱嘅聲。露出都頭出嚟，露出你個頭出嚟，露出頭！波騰又係死蝙蝠，可唔可以唔好咁煩咧？蝙蝠蝙蝠死啊！跌咗落去度，不過啲收穫都 OK。行天，黃金都唔知咩滑毯啊！The sky， 天使你在落在個肥胖會色水，係咪好美妙咧？哇！又跌咗落去啦，起碼有99% 似嗰啲國際音樂家啦嚇。是但啦。世界，當然冇乜嘢玩，純粹都係玩下啲 call 咁啦。我操 ！Good， 死你！阿斌，你屌！好似仲有個頭先聲。仲有個頭。
冇晒啦，冇辦法啦，唯有冇晒，唯有包打機。You raise me up。啊，咁今日咧抗日一日遊咧，抗日，喂，打仗啊，喂，抗日，講句句，咁啊而家就畫上去啦。呢次用套方法，等等。死啊！點翻嚟啊！哦，真 B 用嘅，送多個蘿蔔俾我，真 B 我而家係無敵狀態，唔驚嘅，任何嘢嘅。神馬都市浮雲。死啊！咁我掉翻去啊！仲要揾路。不要鬧！死啦！但我啲嘢咁咪冇晒咯。好清好響啊！吱吱聲。又我執。唉，算啦，我用最笨住嘅方法翻上。啊，冇揾路都，我哋都係揾路出嚟啦。你嗰次踩越深喎，大佬。唉，冇辦法，我都要。唉，淨係去嗰啲有火把嘅地方啦。冇火把嘅地方冇去。Chance you see, it's even more fun when it gets bleak. Say it with me now, don't make this suck. Fuck. Whoa, man, did you just say fuck? No, man, I just said fire truck. But when you bleep it, it says fuck. Who cares, man? We're saying fire truck. Lose your teeth. Fire truck. iPhone Bill. Fire truck. Jonas Brothers stuck in your head. Fire truck. Crash your car. Fire truck. Until you're done. Fire truck. Turns out your dog is your mom. 真 B， 哇，好錯。超就真 B， 真 B 就真 B， 真 B， 都光啦。好似上多層，上多層，頭盔嗰啲啦。走啊！仆街啦！死啊！死！我殺你啊！冚家！BB， 快啲 ！BB。唔理啦我，礦物，我認住你嘅3914，39鐵礦，金礦14 ，Enter。
This is just getting ridiculous. You Hey, act like it's not yeah. normal. It isn't normal. It is in Good. Canada. So they have man-dog women in Canada. Yes. Oh, good. Eat a pencil. There's over 500 Pokemon? What the Myra。啊！一翻嚟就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啊！抗凍太恐怖啦，永遠都唔會再去啊！咁今日抗島一日遊呢，真係就咁完結啦。咁第7集都就咁樣完結啦，真係注定話呢個靚裝，真係唔係屬於我嘅，係啦，因為係用一啲特殊嘅嘢整啦特殊即係創造啦咁好啦，咁希望大家 like 我 subscribe 我啦。咁下集呢，我哋呢就會打中介能㗎啦，幫我收一收嘢先到嘢，收一收嘢，係啦。咁咧，如果你起呢啲路咧，啲人會跌落去啊！好啦，希望大家like 我加 subscribe 我啦。咁南瓜生存嘅雙人南瓜生存第一集 EP1咧就唔係整得幾好，真係唔好意思啊。不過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 like 我、收睇我嗰啲影片係訂閱我係最緊要啦真係唔使我費入啦屌你老味，你屌你老味。好啦，我哋拍完《Minecraft Survival》就有緣再見啦。咁我都會預備啲嘢㗎啦，拜拜。